那寶寶，時間12:17。boarding。呢隻豬仔咧轉咗幾個圈啊，都冇人收養嘅。我就係訂咗呢兩張兔仔卡。哦，呢個 day pass 嚟嘅，唔係兔仔卡。喺邊啊？我哋而家呢個機場啦，咁我哋要去批一梯兩個，90匹俾100佢。我哋要去阿叔，應該有6個站，1、2、3、4、5個站啫喎。我哋唔使轉車啊！呢間酒店叫做 The Coach，The Coach 係一間幾有特色嘅酒店仔。誒，睇下呢張凳幾得意，成個行李箱咁樣喎。好，玩緊咩啊？而家黑掹掹。睇下有冇人偷窺。好大點添。好啦 ，OK， 安全。啱啱咧，我哋叫咗幾多樣嘢啊 ？Morning Glory 細嘅。生麵蛋，裂開。好多豬肉碎。冬陰功。我同你口味唔同喎，呢個料多辣。好啦，我哋又嚟返呢個好熟悉嘅地方啦 ，T21。哦，呢個泰國特別版喎，2980、1980。我哋正話沿住 BTS 阿叔 BTS 喺 T21嗰度天橋一路行過嚟啦。咁啊，見到有個夜市啦，臨時夜市 SW1 Market， 哇，好大碌喎！Big Mango， Mango Big 啊！好大個喎！我頭啊！那寶寶，那寶寶，好，時間10:34。我哋而家要去個 lounge 食早餐，又有隻，周圍都有啦，寶寶啊！Casa Premium。攞飛仔先。時間12:17。boarding。Hong Kong Airline 起飛時間12:45。Our flight will be taking off soon. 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 securely fastened and refrain from using the lavatory at this time. Thank you for attention. 12:45準備起機。前邊有個 BB， 好彩唔係喺隔離。今日係坐呢個香港航空 Airbus A320。時間2:58。好天好天。出境 arrive 30度而家。
早一排睇啲 YouTube 片啊，好多人都話落雨啊，落雨啊，但係今日就好天啊！呢隻豬仔咧轉咗幾個圈啊，都冇人收養嘅，幾慘啊！冇人領養啊！時間3:27，過關都順利嘅，人就唔算多啊，排咗都係10零20分鐘隊啫喎，都好快，好順利過關，好順利。好，第一喼出嚟啦！我個喼都嚟啦，係啦，紅色啊，好易認啊！我哋而家咧要去4號門啊！之前咧訂咗2張兔仔卡，係 Day Pass 嘅兔仔卡，我哋要去4號門攞翻嗰2張 Day Pass 先。今日過關都係順利嘅，攞行李都好快啊！等咗一陣，我哋要去4號門啊 ，ATTA 嗰個 counter 即係呢度啦，旅遊局啊。好，就係訂咗呢2張兔仔卡。哦，呢個 Day Pass 嚟嘅，唔係兔仔卡，1日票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落去坐機場鐵路啊 ，Basement。我哋好耐之前坐過一次嘅啦喎，記唔記得啊？佢 lock 死咗嘅，推唔到嘅。個碌lock 死咗嘅，上唔到落去嘅。頭先你有標椅，扣死咗嘅呢度。如果坐的士咧，就係呢一層啦。咁我哋坐機鐵咧，就落多一層。好啊！City Line。好，去買飛先，我哋去返總站。我哋而家呢個機場啦，咁我哋要去批一胎2個，90匹俾100佢啊！咁貴嘅，100匹啊！找錢，攞2個 con，價錢咧2個代幣呢度找錢，呢個 con，有。 OK。
啱我哋就喺呢個派一泰嗰個機鐵站出嚟啦。咁就一出嚟咧就見到呢個 Super Rich。咁我哋而家咧就對咗呢個港紙係412，414，412，414。好，我哋出發入城啦。我哋要去阿叔，我哋有兔仔卡。咁我哋唱完錢咧，諗住就行去呢度坐車啦。咁我哋想 check 下呢個兔仔卡剩翻幾多錢啊？咁原來咧坐 BTS 咧要喺下邊坐，正話睇漏咗呢個牌 ，BTS 喺下一層啊，上層呢度係另外一條鐵路啦。經過一條長長嘅走廊，咁我哋直行呢就係呢個呢個 BTS。呢個係帕一泰站啊，帕一泰。張兔仔卡剩翻幾多 balance 先？我哋而家唔係，我哋而家喺邊？我哋喺邊？派一泰，我哋要去阿叔，應該有6個站，1、2、3、4、5個站啫喎。我哋唔使轉車啊，唔使轉車 N 線 N， 我哋去 E4啊。好，我哋就喺呢個阿叔嘅 BTS 啦，落咗嚟。咁我哋喺呢條巷，嗱呢度路口就有間 Let's Relax 啦。睇車啊！咁我哋喺真酒店咧，就喺呢條巷咧行入去就係噶啦。咁夜晚咧呢度應該好熱鬧噶喎，呢檔嘢都啊。呢度咧大概行3分鐘到啦，我估計啊。喺網上面都有啲片睇過，介紹過呢間酒店。呢間咧就係一間酒店仔啦，細細間，係一間幾有特色嘅酒店啊。沿住呢條巷行入嚟咧，都好清靜嘅。呢度咧都係一啲住宅區，係一啲 house 啦。係啊，有啲 house 啊，呢度都係高檔嘢嚟嘅。呢條巷都係，睇下，唔係平民區嚟㗎呢度。啲花園咧剪得幾整齊，啲植物。過埋呢間橙色呢一座building咧，隔離嗰座就係我哋今日要住嘅酒店啦。咁我哋4日3夜都係住呢間。啲人坐篤篤返嚟。過咗呢個 Easy Planet 隔離嗰間就係我哋呢幾日要住嘅酒店啦。呢個篤篤似乎都係要嚟呢間酒店啊！呢間酒店叫做 The Coach，The Coach 係一間幾有特色嘅酒店仔。佢個設計咧係好似一個火車站咁嘅。
Thank you。咁佢下邊咧仲係有個酒吧嘅，夜晚有人 live band 嘅呢度。Thank you。呢度設計咧就係好似一個火車站咁嘅，係咪啊？幾有氣氛啦！睇下，仲有個衣車喺度添嘅喎，幾得意。好 ，hello。今日我哋住5樓，頂樓係8樓，511，幾有氣氛。好 ，room tour 511。細細間，一張大床，冇 view，冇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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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ew，冇嘢睇。大電視，呢個係咪送嘅呢？腰果。使唔使錢呢？要錢㗎噃，要錢就自己買啦。係一個銅做嘅洗手盤啊，好 classic，好 classic 啊！馬桶就普通馬桶啦，咁就花灑啦，好古式嘅花灑頭啦。佢哋嘅手柄都係好古式嘅手柄啊，幾有特色呢間酒店。雪櫃有冇嘢飲呢？都有嘅，不過應該都係要錢㗎啦，冇免費嘅。好，時間5:05，啱啱攞咗房。呢個百葉簾咧就唔係玻璃窗，呢個係廁所浴室。睇下呢張凳幾得意，成個行李箱咁樣喎。好，玩緊咩啊？而家黑掹掹。新科技啊！點啊？如果有 cam 咁點啊？都會睇呢個顯示有一點紅色㗎嘛。係得唔得㗎？有個人喺度啊！好大點添。好啦，OK，安全。The Coach Hotel， 一間好有特色嘅精品酒店。佢話有8層高，但係呢度點數到8層呢？2、3、4、5、6，呢度數到6層啫喎，係咪仲有2層睇唔到呢？好，拍片啊！呢度係邊度啊？呢度係邊度啊？呢度係邊度啊？
呢度係邊度啊？你講啊，問非所答，呢度係咩酒店啊？問非所答，成日都。時間5:25，要搵嘢食啊！飛機落嚟，淨係食咗個早餐喺 lounge 都飽嘅，但晏晝喺飛機度咧就食咗個菠蘿包，叉燒菠蘿包都食唔晒，食咗一半，因為比較甜啊。咁而家去 Terminal 21搵嘢食。今日係星期五，而家呢個鐘數咧，咦就嚟放工時間啦喎！我哋早啲去食飯先。呢度一條小路咧，行出嚟咧，對面就係 Terminal 21。咁佢上邊咧就係有間 Grand Center Point， 我哋住過。跟住對面咧，呢一間叫做 Solaria， 呢間我哋都住過，幾年前都住過呢間，都好方便，就喺阿叔呢個 BTS 行過嚟，都唔使出街就可以入到酒店啊！呢間而家喺呢間 The Coach 行出嚟咧，都唔使3分鐘，可以嚟到呢個阿叔嘅 BTS。咁我哋上翻去 BTS， 過去就係 Terminal 21。呢度夜晚應該都幾旺嘅，呢度夜晚都幾旺嘅應該。咁咧，我哋就行咗嚟呢間，就喺路口呢間啊，就試下呢間路口酒店，行出嚟路口。呢度啊，夠地道啊，夠地道啊，乜都有。泰國嘢、泰式，全部都係泰式。冬陰功呢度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咯，都有好多位嘅。咁呢度我哋酒店就係行出嚟啦，啱啱喺呢個路口位。BTS 咧就喺後邊啦。啱啱咧我哋叫咗幾多樣嘢啊？ Morning Glory 細嘅，跟住叫咗個麵豉冇呢度，呢個咩嚟嘅？唔係呢個冬陰功。冬陰細嘅冬陰，跟住後邊叫咗一支啤酒，星蝦，跟住後邊啦，10寸沙爹豬肉，雞蟹肉咖喱，蟹肉咖喱。同埋免治豬肉飯，免治豬肉飯細碟嘅，耶，唔夠再叫。啊，蒸麵蛋，裂開，好多豬肉佢，嘻嘻，呢個叫做打拋豬啦，免打拋治豬，夠呢個冇得頂啊！呢個正啊！呢個好難啊！點解？OK 喎，呢啲蛋白定蟹肉嚟嘅咧？都食過先知。呢個一個 size 嘅係咪？冇分大細。好似係。點啊？邊樣最好食啊？沙爹未食。點啊？呢餐點啊？評分好，評呢個先。呢個乜嘢啊？呢個係咩話？打拋豬。打拋豬，好食。煎蛋飯。 5分俾4分。呢個好多蟹肉，但係鹹得滯，同埋嗰啲唔係咖喱蛋炒蟹，所以嗰個汁鹹得滯，但係啲肉就好多啦。住呢個沙爹啲肉好好食，但係咧嗰個靈魂嗰個沙爹醬咧就普通咗啲。咁啊，但係佢送咗呢一個沙律都 OK，俾佢4.1分啦。呢個就
3.8分，但係啲蟹肉多3.85啦。呢個菜有啲辣，但係都 OK，正常咯。正常3.5啦。冬陰功呢個我同你口味唔同喎，呢個料多辣酸夠，咁太辣啦對我嚟講3分。你咧？呢個最正，我覺得4.8分，哇！其他嗰啲都係平均啦嚇， OK 嚟㗎，其實平均都有3.8分啦嚇，OK 嘅。一陣埋單睇下個性價比高唔高啊！好啦，我哋又嚟翻呢個好熟悉嘅地方啦 ，T21。阿叔，食咩啊？仲有第二個胃未飽啊！第二個胃未填滿啊！未食芒果糯米飯，一陣翻轉頭翻酒店先。似乎呢度都係我哋嘅必到之處啊！嚟 Bangkok，每次都會嚟呢個 T21。睇下呢度地下有咩散貨場啊？呢度地下 runway 有呢啲。Cry baby 啊！俾啲口張出晒。T21都 keep 到有個人流嘅，始終都係一個好方便嘅地區。BTS 站一出嚟就係。呢個大巴士啦，揾唔返個波子機添。咦，好似大價咗喎！呢架巴士，舊年嚟都冇咁大價㗎喎，佢換咗一個裝置喎，佢換咗個大巴士喎，之前冇咁大架嘅喎。哦，呢個泰國特別版喎，2980、1980。係啊。
我哋正話沿住 BTS 阿熟 BTS 喺 T21嗰度天橋一路行過嚟啦。咁啊，見到有個夜市啦，呢個新嘅夜市。呢個應該係臨時嘅夜市啊！隔離呢度係 Times Square。T21就喺嗰度啦，我哋正話一路沿住呢條天橋行過嚟，落去睇下。有名嘅喎，臨時夜市 SW1 Market。SW1 Market。呢度前邊就係 Sofitel， 呢一邊就係 Westin。Westin 嘅對面咧，呢對面就係Sheraton啊，好多檔，好多檔，好多嘢食，好多嘢食。柯華田。炸雞髀，安果糯米飯100，淨芒果100，大嘅100，連糯米飯100，100。海鮮。大頭蝦、炸雞、豬手，哇，好吸引咁喎！不過食飽啊，食唔到嘅嘢，只可以食甜品。大魷魚，炸嘅大魷魚，做咩有個太陽眼鏡嘅？哇！呢個魷魚鬚，大魷魚鬚，幾多錢呢？大魷魚鬚100匹啫喎，係啊，100匹即係25蚊到啦。呢度好似好辣喎，整緊咩咧？咩嚟嘅咧？好大烹，係咪芝士嚟嗰啲？咁多布。部隊嗰啲。Pad Thai Seafood Fried Rice， 地道嘢啦。地道嘢，呢個有椰汁，有你要咩汁啊？石榴汁，你唔要呢個？唔要呢個嘅，
唔要牛油果啊？芒果椰汁50匹，會加咗好多糖嘅。啲任你佢，我揸住先，我找錢。你飲唔飲啊？你飲唔飲啊？飲唔飲其他嘢？有冇飲啊？凍嘅。我叫佢唔好凍。椰成個椰汁50，全部都係50。Passion fruit 你唔要 passion fruit？係甜。佢呢個牛油果假嘅係嘛？呢度係牛果嚟嘅，冰糖葫蘆。燒100匹就有4寸，300匹就有12寸。哇，好大碌喎！唔食啊，100匹啫喎，唔得啊！一食咗頂住個胃啊！大頭蝦350。250細隻250 350大隻。買啊！Big mango。你做咩問邊個逼啊？Good。100匹芒果糯米飯都幾抵，因為鋪頭啊嘛，佢批咗好多肉喎，好似。100匹就可以食到1個大芒果加糯米飯。Little girl 啊，哇好多啊，好開心啊！哇，佢唔會曬喎，曬會，thank you。可以坐低食。買多個嘢飲。Thank you。50蚊1
57一個大椰青，好大個喎，好大個喎，睇唔到你啊，好誇張啊！呢度要飲佢啲嘢啊，係喎，咁去翻出邊啦。See you again. 我哋呢邊行過去啊，咁就唔使上天橋啊，篤篤唔使，係呢邊嚟嘅，個方向啊。哼，呢個係 Times Square。啱啱行完咗夜市，食咗個芒果糯米飯，同埋一個大椰青。大嘅芒果糯米飯幾多錢？100匹，大椰青咧50匹，非常之抵，非常之抵食。去 7-Eleven 買樽水返酒店。Grand Sheraton 啊，真係幾 grand 喎個大堂。Grand Suite 對面有 Sofitel。前邊就係 T21 喺對面，阿叔 BTS。